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今日同大家咧，即係講呢啲特別少少嘅嘢啦，就係 Nikon 同 Kawasaki 嘅合作啊。咁啊，川崎咧呢個牌子啦，咁大家可能咧比較聽得多咧，都係即係佢係重工啦、電單車啦，係啦。好似我之前咧，即係幫Nikon 啦，叫做拍 Z9嘅宣傳片咧，就係拍Kawasaki 嘅 Ninja H2 咁啊，大家可以去睇下條片嘅，都幾我落咗幾多心機去拍咁，一陣間都同大家分享少少。咁啊，開始片。咁開始條片之前咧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channel 啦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，對於條片啦，對於一啲產品啦，或者對於一啲話題，大家有咩想聽嘅都可以一齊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。咁我哋今日開始我哋嘅話題啦。咁啊，本身其實咧，即係Kawasaki 同埋呢個 Nikon 咧，其實就係一路以嚟都有合作嘅。咁啊，先講翻即係川崎先啦。川崎本身咧，即係其實喺個即係工業領域咧，已經係好領先嘅。即係喺即係好耐之前啦，1969年咧，佢已經推出咗佢第一隻咧工業即係用嘅機械人啦，即係平時生產嗰啲機械臂咧，即係佢已經推出㗎啦。咁其實佢一路同 Nikon 嘅合作咧，好多時都係咧，佢哋會用Nikon 嘅Kodak啦，即係佢哋會係即係簡單啲講係攞嚟即係嘅其中嘅零件，後攞嚟咧即係叫做控制咧一啲機械臂、機械人嘅精確嘅動作作生產嘅。咁所以咧Nikon其實除咗喺一個即係光學啦、相機市場之外咧，其實有好多方面發展咧都係唔錯嘅。咁所以其實兩間公司一路以嚟合作，咁其實我覺得佢而家就即係叫做啦，最近又出條片講佢合作啦。咁其實係利好消息嚟嘅，咁一定係咁，起碼即係喺Nikon叫做雖然佢呢個合作未必係完全關呢個攝影事，咁但係其實一間公司嘅發展大家會睇到嘅，即係大家睇到佢嗰個行為啦、商業模式啦，其實見到佢有冇未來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好似佢起新總部啦，又或者之前大家而家有留意過佢有收購一間公司，德國公司啦，做一個 3D 嘅金屬編程啦，即係 3D 編大家知啦，即係編膠㗎嘛。咁嗰間德國公司係編金屬嘅，係啦。咁啊又收購咗間美國公司係做呢個 CT scan 啊 3D 同 2D 嘅 CT scan 啦。咁啊收購完1年就已經出咗個 AI 嘅叫 CT scan 啦。咁就係即係係啊，之前又話收購咗間 AI 公司啦。咁其實佢係不停緊係收購一啲唔同嘅公司，吸收唔同嘅技術啦。咁其實又好似係啦，即係 WED 咁樣嚇，佢又收購咗埋電影機公司啦 WED 啦。咁大家冇理由唔識㗎。即係如果你雖然影相真係可能唔知嘅，但係拍片嘅之後真係冇可能唔知嘅。即係 RED 同 ARRI 咁，大家都即係喺嗰個領域入邊都係一個即係領頭地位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就會見到即係 Nikon 係嗰個商業行為係啦，係好正常嘅。即係咪佢自己冇能力去研發冇人生產？哇咁梗係買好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即係講翻，即係其實現代社會啦，即係買零件啊、組裝啊，又或者好多時即係唔同嘅廠商合作啦，最後可能收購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咁講，合作完可能收購，或者佢需要一啲技術去收購，咁其實都係好正常嘅行為嚟。咁呢樣嘢其實對於我哋即係攝影愛好者嚟講啦，或者用一啲即係叫做即係拍又好、影相又好，咁有咩關係咧？咁其實有嘅喎，即係可能即係咁講啦，當佢收購 AI 公司，可能就係令到我哋嘅之後可能啲相機 AI 再強啲，可能佢做一個 3D 編嘅嘢，咁會令到我哋去做一啲相機嘅時候鏡頭就工程設計再好啲，咁都唔出奇啦。即係呢個係睇下佢會點樣運用嗰啲技術啦。即係好似 RED 而家啱啱收購完就叫做那些就推出咗一個即係叫做RED 嘅甩俾大家用。咁呢樣係好嘅，因為係一個姿態嚟嘅。我成日都講係一個姿態嚟嘅，因為啲人成日講我 N 乜咁有啲咩唔得，咁但係其實你一俾個 RED 落去，咁其實大家都應該冇乜嘢好講啊，即係你唔會話 RED 唔得噶嘛 ，RED 出噶嘛啲嘢，係咪先？咁你唔識用 RED 甩係一件事，即係你唔識用 N-Lock 係一件事，係啦。咁呢樣係後話啦，即係可能其他片我分享啦。但係叫做有啲新技術，有啲新嘢加落去我哋用緊嘅產品，一定係好事嚟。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唔會係壞事嚟嘅，係咪先？咁啊期待佢有更加多嘅唔同嘅動作啦，可以有啲新嘅嘢推出啦。咁啊再講翻即係我之前啦，佢用 Z9 去拍一個即係叫做 Z9 嘅宣傳片，係影 Kawasaki 嘅即係 Ninja H2 啦。咁其實就當時其實都有啲古仔可以講下。咁其實都係
都幾麻煩嘅當時，因為其實天氣咧同而家都係一樣，都係差嘅。咁啊，基本上落住雨。咁其實講到明就係話咧，如果落雨咧就唔拍噶啦。我哋嗰朝咧都冇計嘅，即係全部 mark 晒我哋特技組啦，有動作導演啦，即係有 camman 電影 camman 啦，即係合作開嘅電影 camman 去做開廣告電影嗰啲嘅。咁亦都話係導演啦，咁亦都係有其他嘅 producer 比較先啊。咁所有人都好緊張一樣嘢就係，喂，會唔會拍唔到啊？因為一落雨就拍唔到，因為個車主係講到明咧，咁佢係因為嗰個唔係特技車手嚟嘅，佢係應該講得嘅，係啦，佢係一個即係收藏家，然後佢有架車咁靚嘅車啦，佢有一啲好靚嘅頭盔啊、衫啊。如果大家識電單車，應該知道係好嘢嘅。咁佢就願意即係去拍呢件事啦。咁佢就話可以嘅，但係唔可以係濕咯，路面唔可以係落雨咯。咁最後咧，好彩地就叫做嗰朝早叫做停一停啦。咁亦都路面少濕啦。咁我哋喺即係安全車速下咧去做件事咧，係即係相對地係好好多嘅。咁點解會講安全車速咧？係我見到有之前都即係都忍咗好耐，就唔係忍嘅，即係都。話叫做有人咁留言喺嗰條片下面啦，就話啊影出嚟啲速度感唔夠啊，唔識影啊成啊。咁其實咧咁係真係唔夠速度嘅。點解啊？咁你一條咁嘅路仔，我哋要揾啲安全冇人你先可以拍得呢啲噶嘛。咁你喺呢啲路，我哋都要安全車速拍噶，我哋唔可以即係飛車拍噶。我哋唔係真係即係即係係咯，唔可以咁危險，因為我哋係一個唔係拍飛車，我哋係拍緊件事啫嘛。即係我哋當然你快啲咁梗係靚啲啦，我都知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我自己係一個好悲觀主義者嚟嘅，即係咩咧？係我成日都好多會依樣嘢擔心，嗰樣擔心，會預計好多時。咁我哋驚嘅，咁同埋當時我都買好重保險，保險個錢我都買咗好重手，比一般拍嘢、一般嘅戶外商業拍攝我哋都買得好重，即係呢個始終係一個叫做特技嘅拍攝啦，車跟車。咁雖然即係香港而家其實通行都講㗎啦，即係車跟車嘅拍攝啦、車廣告啦、車相關嘅嘢係越嚟越少。咁係啦，如果觀眾有係相關行業，亦都有興趣，亦都係咩咧？可以歡迎係啦，為咗打緊廣告係啦，你歡迎查詢係啦，有啲咩拍攝都可以嘗試溝通下。咁啊，價錢就另外再洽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就係啦，我都好開心就係話既然有間公司上市公司佢肯做呢樣嘢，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講啊，喂，你拍完出嚟咪好似電單車廣告咁咯，係㗎，即係我都覺得係㗎，但係就係要咁咯。而家就係要話俾大家聽，喂，你 Z9有嗰個能力啊嘛？點解有？即係我點解會想用佢？點解要用佢？咁其實好多原因㗎嘛。咁其實又講下，譬如我哋Cool入邊電影 camman 當然係用開 RV 啦，佢 RV 啊 Red 啊全部都有啦 ，Sony 都有啦。咁啊導演即係我啦，咁就另外有動作導演啦。咁動作導演佢以前影開相就用 Canon 嘅。咁好笑咧，即係我哋當時咧因為冇天嘛。咁如果大家睇翻啲片咧，佢應該係即係側邊咪啲樹嘅，咁啲光係中間落，跟住人啊側邊係其實係好黑嘅，黑到不得了。因為我又唔想咧條片冇質感，我想保留個天，變咗其實咧下面嗰啲陰影位其實全部都係好黑嘅，黑到實晒咁滯嘅，即係好，我想保留翻個質感，我唔想有嘢爆，唔想有嘢成個。但我知道，我深知道Nikon本身可以執到幾多嘛，我熟噶嘛。咁我就影暗佢，即係因為我操縱個 setting 啦，我又撳掣啦。咁睇相 feedback 嘅時候，動作導演又問：喂，得唔得啊？啲相 under 喎，真係 under 好勁喎，推唔翻啊！咁其實我話得㗎，放心啦，得講得㗎，係啦。咁後尾我都話即晚咧執幾張相，喂睇下掂啊！即係佢都話哇，驚嘆真係科技真係幫到我哋唔少。所以其實大家對於而家大家拍攝，其實除咗驚嘆而家科技之外，都好好利用咗而家科技帶到俾我哋嘅優勢，我哋可以做多好多嘢呢樣嘢。咁另外 video 啦，咁大家都有睇到啦，其實喺呢個拍攝上面，我哋用咗支24-120啊嘛，咁其實可以做到啲 zoom in 啦，即係條 zoom in 啦，咁個效果真係好好嘅。咁另外就係咧 auto focus 啦，當時係咁。雖然呢條片唔係要 sell 啲構相機嘅型，即係資訊嘅啫。咁但係叫做分享咁啱拍即係912嘅電單車嘅一啲
小故事咧。咁當時係嘅，即係就算係酷都好啦，都擔心喂，你依家行緊嘅電單車，你話正面都話啫，見到個人見到架車，背面得唔得㗎？咁其實係咩嘅？我就即刻得啦，我梗係知我熟啊嘛。咁但係有啲酷可能就即係佢都會討論嘅，喂，咦得唔得㗎？會唔會outflow啊成？咁其實咧，大家睇 playback，我都有錄低嗰個追焦畫面㗎嘛。咁除咗個車嘅正面之外，其實車嘅背面佢都認到啦，車人嘅背面認到啦，戴咗頭盔認到係人啦。咁其實即係講緊嗰陣時，仲要係舊嘅Seiko firmware，已經係冇問題咯。咁所以其實係好好用嘅，即係就算我哋嘅阿 Chris 啦 Christopher 即係之前即係都有介紹過佢啦。咁其實佢一 zoom in 埋去嗰下，其實嗰啲 flow 都冇問題。咁呢樣嘢係好嘅，即係好好用嘅。咁即係叫做一個小分享啦，即係當時係比較有趣，亦都希望可以多啲呢類型嘅嘢咯。因為其實係香港老實嘅，而家係比較少嘅嘛。其實咧，即係 Nikon 都之前都有收購咗間美國公司咧，就係 MRMC，咁做一啲咧影視用嘅機械臂嘅。咁香港啊或者全世界好多地方都有用 MRMC 嘅機械臂做影視拍攝啊，即係無論係電影啦、廣告大嘅廣告製作啦、荷里活製作都有用到。咁呢個係好重要嘅一環，就係而家 Nikon 擁有嘅子公司，即係或者佢嘅公司咧，其實都買咗幾多新嘢。其實咁希望都可以多啲用喺我哋即係嚟緊嘅產品上面。即係好似咧，其實都有嘅。譬如 MRMC 其實出咗一隻咧叫做 SR1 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我都可以睇下會唔會即係拍一條俾大家睇啦。當然呢個真係好小眾嘅。點解？因為佢其實啱一啲咧好大型嘅賽事。咁set咗呢個 remote head 咧，就擺喺唔同嘅角度，咁你就可以咧就操縱嗰啲機，唔同嘅好多部機啦，咁然後就可以 remote 到去做一個拍攝咁樣。咁呢樣嘢就係好專㗎啦，真係好專㗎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咁可以留言俾我睇下有冇機會叫做拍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係咯，咁最後就係希望即係喺 Nikon 嚟緊嘅日子，咁其實就算其他牌子都好啦，咁其實一定係會喺唔係淨係喺相機呢個行業入邊發展嘅。即係其實老實講，即係大家有陣時即係講衰啲咁講，即係唔好睇到自己相機嗰個圈咁大，唔好係因為其實個圈其實好細，即係呢個世界好大㗎嘛。好多唔同嘅產業，好多唔同嘅嘢啊嘛。咁佢哋去向外發展嘅時候，咁一定係會從中有啲好嘅嘢翻咗嚟嘅。咁希望即係 Nikon 喺從一啲收購行為啦、啲合作嘅行為咧裏邊咧，可以有更加多好嘢帶俾我哋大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新形式嘅一個傾偈係啦嘅分享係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咧，都可以留言支持下我嘅。咁唔中意都唔緊要，都可以留言講下。喂，真係太悶啦，呢啲太專業，唔想聽咁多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就係留言係啦 ，share 同埋咧 subscribe 個 channel。咁記得就係咧要分享俾朋友就睇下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有更加多嘅即係唔同嘅消息啦，唔同嘅產品同大家再分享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